軌旗艦店，航行各界潮流。地鋪1號車神林曉峰大氣兜翻轉，全港車迷 Get Set Go！ 車訊、車評、車款、車價、車王、車壇實況、市況全動力發放。車神林曉峰阿 Low 同全港車迷並駕齊驅，大氣兜翻轉。好，大氣兜翻轉，熱辣辣嘅週末兜到嚟啦！我都唔明點解嘅，明明已經立咗秋啦，硬係咁鬼熱，所以搞到咧大家好多時想開大個冷氣，不過又唔係好環保咁係嘛？咁開住個冷氣，咁不如即係開住個車窗啊，吹下嗰啲風啊，咁其實都幾寫意啊！嗱，不過寫意咧都要部車咧可以配合到先得噶。你話啦，如果揸住部 Skyline 就要優美擺，咁啊真係好有型啦！嗱，所以今日咧我哋請到咧 Skyline Club 嘅香港嘅幾位嘅幹事咧，就會同我哋講下揸住呢部 Skyline 有啲咩感覺。跟住咧二手車百科張國威威哥亦都會兜到上嚟嘅，咁啊佢亦都係會同我哋解答下咧所有嘅聽眾朋友留低上嚟嘅一啲嘅二手車嘅問題，你都有。喂，咁唔好猶豫啦，快啲打電話嚟1872881，又或者寫信上嚟啊，廣播道3號，咁啊封面咧寫住大氣兜翻轉咁就得噶啦。喂，最後咧亦都有壓軸登場嘅特別嘉賓，有人靚聲甜仲好鬼溫柔嘅，你以為係女仔啊？唔係啊，係 Chilam 張智霖啊！想知道啊張智霖咧錫車係咪同錫老婆啊同仔仔一樣咧？咁要聽實啦！哇，幾時聽？而家啦，準備 Ready Go！車迷大集會。哇！今日見到咧天上高有條線 ，sky 上高有條 line， 因為我哋咧集合咗咧呢條 line 裏面咧一班好朋友 Hong Kong Skyline Club 嘅一班話事人喺度啊！咁啊，不如逐位同我哋介紹一下。Hello， 我係阿志。Hello， 我係 Ivan。Hello， 我係 Joey。我係 Alex。係啦，咁啊，大家都用短短嘅幾秒時間咧記住嗰啲聲啊，邊個係代表邊個把聲啊咁樣。咁啊，不如我哋逐個同我哋傾下偈先啦。我好想知道呢個 Skyline Club 咧，究竟而家總共嘅人數有幾多咧？邊位同我哋可以解答下咧？咁由我講先啦，係 Ivan 啦。係咁，而家我哋嘅車會咧 active 嘅會員咧，大約有80個左右啦。如果統計翻咧，我哋車會咧總共都起碼有成200個會員嘅，so far即係成立到而家都有成200個會員嘅。嗱，今日咧喺個直播室裏面咧，大家真係聽眾啊睇唔到，我就見到咧呢一班即係揸 Skyline 嘅朋友咧，個個都文質彬彬嘅。即係當日啊，我哋就成日都喺度講，喂 R32都幾飛仔下㗎，咁你哋當其時揸住呢架車嗰個心態係點樣嘅咧嚇？其實飛唔飛，我覺得係個人駕駛態度咯，比較緊要啲咯。同埋始終 Skyline 俾人嗰個級數，當時都係稍為高級少少嘅，即係唔同一啲 H 打啊之類嗰啲即係普遍啲嘅日本嘅品牌啊。咁即係基本上我哋個即係圈子啦，咁同埋收會員都即係有篩選過去，即係先至會俾佢正式入會咯。同埋即係大家雙方面啦，咁可能大家會邀請佢出嚟一次活動，大家覺得即係interview 過嘅，覺得係即係適合嘅，亦都唔係話即係去街度亂咁飛啊，咁我哋就會邀請佢正式入會咯。咁啊，當其時咧，其實聚集一班朋友，大家中意 Skyline 嘅，係為咗嗰個目的係想點咧？即係有冇話你哋個會嘅宗旨係想點嘅？其實除咗大家一齊研究點樣去保養嘅 Skyline 啊、外嘅 Skyline 啊、去維修啊，或者更改我哋叫改車啦嘅 Skyline 之外，其實我哋幾提倡高級駕駛、尊重道路使用者呢一個概念。咁所以頭先 Alex 所講就係即係點解會大家 interview 過就係，即係如果你係諗住出嚟飛車啊，即係坐低喂，我諗住劈車嘅喎，你哋唔係劈車嘅咩？你可能你就會覺得唔啱玩，咁唔啱玩你就即係自然你就唔會 join 咯。咁但係當其時，譬如話初大家揾會員嘅時候，或者有啲朋友上街嘅時候，會唔會多係呢一類咧？就以為你係咪大家聚埋一齊去劈車㗎？喂，走邊條線㗎？嗰啲咁樣嘅，會唔會有呢一類型嘅人？都有好多會員咧，就或者新會員咧，一入會嗰陣時就問你哋平時去開邊度飛啊？去邊度玩？咁我哋都會好正面咁答覆佢，就係我哋其實咧就唔係一個搞飛車活動嘅組織嚟嘅，我哋即係只係咧，即係你都係揾非法賽車組織啦。係啦，我都即係當然啦，就 nice 啲咁樣話俾佢聽，就我哋唔係呢啲咁嘅組織啊，咁樣就不過如果你要咁樣做嘅話，你可以出去自己揾啦，我哋就呢度就冇啲咁嘅嘢啊，咁樣咯。因為我諗即係你愛車或者係真係好中意車嘅朋友，當你揾到一部譬如 R32或者 Skyline 呢個系列嘅車嘅時候咧，
都係好中意、好享受嗰部車嘅感覺。即係以前啦，可能有啲朋友中意 NSX 咁樣，會覺得係一部日本嘅法拉利嚟嘅。咁啊，到有呢一部嘅 Skyline 嘅出現嘅時候咧，大家會覺得可以係一部跑車級嘅勞斯萊斯。咁啊個感覺咧就係享受嘅，就唔係一般人個感覺就話啊要去飛啊，飛嗰啲可能喺日本、美國真係落 track day 啊，或者落 track 去比賽，嗰啲人就叫做飛啦。咁香港嗰啲就即係盡量就係我哋都係話叫大家唔係要喺條街嗰度飛，即係要安全駕駛。我相信你哋個會嘅宗旨都係提倡呢個安全駕駛或者高級駕駛添喎。絕對正確。咁高級駕駛你哋會點樣去幫啲會員嘅？其實最主要我哋有幾方面啦。咁當然你認識你自己架車嚇。咁你如果你愛 Skyline 嘅話，我哋同埋即係透過我哋溝通，我哋會熟佢自己架車。咁第二樣嘢就係即係你點樣學你揸車。咁學揸車咁其實有兩種方法嘅，除咗駕駛學院之外，咁你就可能係我哋會上珠海搞一啲師傅揾啊練波啊嗰啲咁樣。我哋會搞一啲活動係即係成班 members 一齊上去珠海去跟一啲教賽車嘅教練。學揸賽車嗱幾樣嘢先啦，嗱首先咧就講話了解呢部車啦 ，Skyline 呢部車個特性究竟係點樣咧？如果講即係機械上啊，或者佢所運作，咁可能我會熟啲，因為我真係會即係花時間去了解、去研究下佢嗰所有嘅 system 啦，即係會買佢啲買日文或者英文 manual 翻嚟去，即係 workshop manual 嗰啲翻嚟研究。TCS 啊，佢嘅 TCS 會 involve 到邊幾 part 嘅嘢，咁去介紹俾啲會員認識一啲散嘅車嚟砌翻。係啊，認識一啲即係比較深入啲咯。佢譬如ABS 啊，原來佢即係 relate 到邊一啲嘢TCS relate 到邊一 part 啊，咁呢啲我會即係會好詳細喺個網嗰度介紹俾啲即係會員去認識多啲咯，唔係攞啲車房人哋講俾你聽咩壞，咁你就當係咁去整完真係整唔好啊！因為初期嗰陣時咧，我聽過有啲朋友咧，淨係我頭都大晒，佢就話喂佢嗰個 traction control 有問題嘅，跟住咧佢話不如 cut 咗佢咯，係咯，有啲就即係當其時係咁啊，斬腳趾避沙蟲 cut 咗佢咯，喂，會類似係呢啦。咁我話喂，咁如果個 turbo 有 turbo lag 咧，即係佢太犀利嘅話，咁你咪 cut turbo 咁講，諗緊咯，咁啊，即係當其時係嗰個佢哋係絕望啊，因為冇呢一類型嘅車會，咁我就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即係大家有個車會，仲兼且啊 Alex 啊，你直頭係由頭到尾你係掄晒嘅喎，因為即係我就真係有，即係佢哋都話我係有瘋狂啊。咁啊，所以咧，即係今日同 Hong Kong Skyline Club 傾完之後咧，大家都更加了解到點解好多時咧，我哋成日話買咗一架車，如果有啲譬如話好特色嘅車咁樣，都揀一啲香港咧合法註冊咗嘅一啲會啊嚇去加入。原因就係因為咁樣啊，大家停，跟住有人關照下究竟嗰啲引擎啊零件啊，又或者係駕駛模式啊，有啲咩活動啊，就令到你咧個人生充滿咗歡樂啊！今日咧真係多謝晒 Hong Kong Skyline Club 嘅4位 committee，唔該晒你哋啊，唔該晒。